大家好，歡迎嚟 Ingrid 嘅 channel。間臨中咧都有啲神秘學嘅朋友仔啦，就問我金字塔係咪外星人起嘅通訊設施？咁今日咧我就會同大家分享一下金字塔嘅建造之謎，記住睇到最後啦。雖然可能好多朋友仔咧都希望金字塔係外星人起嘅，但我自己覺得呢個可能性咧就極低，因為我哋知道咧古埃及人係點樣一步步發展金字塔變成最終我哋認識嘅嗰個樣㗎。咁我相信如果外星人起嘅話，應該唔會有咁多失敗嘅作品㗎嘛。咁喺古埃及咧，最早期嘅墓室咧，其實我哋叫佢做 mastaba 嘅。呢個字嘅意思係一張石凳，因為當時候咧地下我哋會掘啲窿啦，就會整一個墓穴啦，然之後上方咧就起一個平頂嘅房，呢個房叫做 mastaba， 就用嚟保護個墓穴啦，同埋做一啲儀式啊、拜祭咁樣嘅。去到第三王朝，有一個法老王叫做 Joshua， 佢有一個好出名嘅助手叫嚴浩鐵啦，係當時候一個好勁嘅祭司同埋建築師嚟㗎。佢幫佢嘅法老王起咗一個 mastaba 嘅墓室出嚟之後，點知個法老王仲係好長命、好健康，未死喎。於是乎佢就諗到一個方法，就喺個 mastaba 上方咧再起多一層石做嘅 mastaba， 變咗一層層咁搭上去。由於法老王真係好長命啊，前前後後一層又搭一層，佢就起咗一個6層高嘅蛋糕形嘅金字塔。呢個咧就係被稱之為階梯金字塔啦。後嚟一個法老王咧喺古時都係一個好出名嘅大帝，叫做 Sneferu 啦。佢前前後後起咗3個金字塔，因為佢想將蛋糕形嘅階梯金字塔咧就改良變成我哋認識嘅3個形金字塔啦。咁於是乎咧，佢前後係做咗3個步驟嘅。第一個都係正常蛋糕嘅形狀啦，去到第二個咧，佢已經想將佢改為平滑嘅三角形啦。但係好可惜，嗰個時候嘅技術咧並未成熟㗎，咁所以起到半路咧，發覺已經有倒塌嘅危險啦。於是乎，佢唯有草草收場，將個金字塔咧就快啲封咗頂，快啲完工啦。出咗嚟就變成呢一個叫做彎曲金字塔啦。佢最終咧都能夠掌握到做一個真正3個形金字塔嘅技術啦。所以佢第3個起嘅金字塔咧就係我哋所認識嘅嗰個三角嘅形狀，而呢個金字塔就係歷史上高第一個三角形嘅，叫做紅色金字塔。如果你有聽過古代7大奇蹟之一，到而家都屹立不倒，係世界上高最大最勁嘅金字塔胡夫金字塔嘅話咧，咁其實胡夫就係我啱啱提到 Sneferu 嘅仔嚟嘅。佢承繼咗爸爸呢個起金字塔嘅技術啦，佢就起咗呢一個全世界最勁嘅金字塔啦。到而家為止，我哋都未能夠完全破解呢個金字塔嘅謎團嘅。呢個金字塔實在太多嘢可以講啦，我哋下一次咧可以講一個專題介紹嘅。咁呢就由胡夫個年代開始，古埃及人就開展咗佢哋呢個起金字塔嘅盛世啦。喺前後1000年嘅左右啦，大大小小好多嘅金字塔起咗出嚟，有成90幾座喎。最初呢啲金字塔咧，只不過係一啲光禿禿嘅石頭啦，冇字冇畫像嘅。但係後嚟發展到咧，喺金字塔嘅內部有一啲石刻嘅咒語，呢啲咒語被稱之為金字塔文，其實係祝福法老王咧喺死後能夠得到永生嘅。可能金字塔實在係一個太危險嘅盜墓對象啦，所以之後咧，埃及人就唔再起金字塔，而皇帝嘅墓室就轉移陣地去咗帝王谷嗰度，即係山谷嗰度咧，就喺地下嗰一個深深處嘅墓室，咁就冇咁容易俾人發現同埋洗劫啦。北邊啲就係金字塔咯，咁啊，你話帝王谷嗰邊係南方好多嘅。嗱，首先咧第一件事，即係咪有好多嘢令到佢阻止啲人入去？係嘅。咁但係你始終擺喺度好耐啦，咁都會有啲方法點都入到去嘅。你起得就可以出得㗎啦。咁同埋第二樣嘢，連啲石頭都係被盜嘅對象。即係拆咗個金字塔嘅啫。拆個金字塔攞啲石頭去用，連啲石頭都值錢啊！咁所以你諗下，成嚿嘢都要。即係啲古埃及人喺咁多年之前已經知道入邊原來係有要整啲機關俾人入。即係你要飛啲字紋嗰啲，咁啊冇嗰啲，係塞住佢啫。你睇得嗰啲盜墓迷城啊、奪寶奇兵嗰啲咧。
咁但係呢個起金字塔嘅習俗係咪完全永久咁消失咗呢？又唔係嘅喎，再過多1000年左右咧，呢一個偉大嘅習俗係短暫被復興咗嘅。因為當時南方嘅努比亞人啦，即係現代嘅蘇丹人啦，佢哋住喺南方嘅黑人外族嚟嘅。由於佢哋打入咗埃及，成為咗埃及嘅法老王啦嚇，而呢一班人佢哋深受埃及嘅文化同埋宗教影響住嘅，所以佢哋都有為自己嘅皇室啊、皇帝啊嚟到去大肆興建新型嘅金字塔。呢啲新型嘅金字塔數量好多，有成200幾個，比起本土自己起嘅嗰啲金字塔數量咧，仲足足多出咗1倍嘅。呢啲努比亞金字塔咧係好容易認㗎，因為通常都比較細個啦，而且個形狀都好尖，裡面冇墓室冇走廊，基本上就係一個實心嘅紀念碑啦。咁當然啦，除咗古埃及文明咧，世界上都有好多其他嘅文明都有金字塔嘅概念嘅，例如烏爾古城啦、瑪雅、阿茲特克等等啦。希望第時我哋都有機會介紹啦。如果你都中意睇古埃及文明啊同埋金字塔啊有關嘅影片嘅話咧，咁咪希望你訂閱我哋呢個 channel 啦，同埋撳埋隔離個鐘仔，咁啊第一時間可以收到我哋嘅新片通知㗎啦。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